Hello Isaac 大石，好啦，咁啊今日呢個節目好，今日呢個節目咧就係嚟到日本人生活嘅時候咧會去嘅超級市場啦，同埋咧係買啲家具用品嘅店鋪啊。通常離鐵路遠啲嘅咁啊，但係就會有泊車位啊。好啦，唔好講咁多啦，一齊入去。今日我要嚟家品鋪買一啲家具嘅咁家品鋪之前咧就會入咗嚟日本人嘅超級市場啦不過而家有咁多759，你哋買到嗰啲嘢都同我哋買嗰啲差唔多嘅啦啤酒、汽水，小朋友都有得買唔係，即係小朋友都會嚟買想唔想兜入去？嚟咯喎，兜一下啦。都係嗰啲嚟嘅，冇乜特別。好啦，呢一度嚟講咧，中意嚟呢度嘅原因咧就係有超市嘅嘢，有藥賣，有樓上2樓又有玩具賣，乜嘢都有。咁會想過嚟呢一度。咁就係啦，仲有睇下啲yen貴咗好多啦！呢個係10月14號即係開通關之後幾日見到啲蘋果水果全部都係比之前貴，全部都比之前貴咗嘅之前望落去咧，好多100yen樓下都仲有，而家望上去200-300yen先有。通脹冇計啊！你同美國玩，你就要捱通脹啦，對唔對？一係買 Bitcoin 咯。好，上面有啲咩咧？有啲玩具有啲電器睇下啲電器貴唔貴先而家。好，睇下個蘋果係點樣賣法。2090蚊一個月唔係。仲未睇到喎。我啲片咧通常都係一剔過，唔好意思有時講得唔好。19800係個 iPod 我真係仲未睇到價錢喎，都咁細隻嘅。49800 49000隻錶咧。睇唔到喎，真係咁細隻，64790，即係平定貴？死啦！我一時間諗唔到。512你要預約一樣同香港你冇咁容易買到好啦，咁就睇唔到價錢啦。179,850我呢啲全部都係上台價嚟嘅，算啦，我放棄。好，咁又仲有一啲100 yen 店啦好，條片捱夠8分鐘，即係仲有4分鐘呢度兜埋呢個圈咧，我哋就落去家私鋪啦，好嘛？係啦，呢個疫情之前嚟過一次，19年6月嚟過，同啲小朋友買下嘢好似有啲玩具喺附近嘅。係啦，介紹下Isaac大石喺日本有民宿啦，咁亦都會周圍睇下樓，所以跟住我啲頻道有呢啲咁嘅嘢睇下啦。特色咧一條片過冇 NG 講錯嘢就講錯嘢。喂，係啦，呢度有啲玩具買下啦。今日咧冇帶個碌棍所以嚟講你見到我隻手咧係見到我隻手嘅。有個碌棍咧就見唔到我隻手嘅。想買個電視嘅老實講，睇下價錢先。208,000，54，10800蚊。
10,900蚊，平定貴啊？睇個留言嚟話我聽啦嚇，或者係你想睇乜嘢嚇？你俾啲 idea 我帶你去睇睇啊！我揸住碌棍出去兜個圈啦。雪櫃8,900，係啦，我係買呢啲雪櫃啦。咁今次嚟都要買雪櫃啊，158,000，好合理。好呃，係一定係買呢隻啦，唔使講啦。168,000，好記住先。呢出片咪記埋價錢啦，幫我幾好啊！自己睇翻自己啲片，唔使煩。有啲成個廁所賣嘅，成個沖涼房賣。咁樣就個18千買38萬，8零萬，即係5萬幾蚊成套嘢啦，合理。呢個就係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啦。好，咁就除咗好啦，咁我哋急腳啦，我驚你哋就快唔睇啦Dyson 83600係啦。好，我哋要急腳落埋睇埋家私鋪，咁我哋呢條片有意見啦，subscribe我哋啦你想去邊度睇，你揾我去拍啦聯絡我啦想睇乜嘢留言啦講咩好啦想睇咩就留言啦，同埋租民宿揾我啦，搞民宿揾我啦，我就快搞埋別墅噶啦後日入高山喎，因為同 partner 有咗間喺高山嘅別墅，咁你要入去攞下路，攞索下。啱啱去廁所嚟嘅嗰度，所以嚟講係而家收翻出嚟。好，就係呢一間嘢啦。見唔見到嗰個位置有個名啦？係啦，依間係其中一間啦，另外一間係 Litori 啦。呢一間好似啲片假名我仲未識讀，好似 KOHNAN 啊。Corner 係啦，咁嚟到呢度咧嚟得多，因為搞民宿咧一定買唔少呢啲嘢有時多啲，有時入去而家即係離不開呢啲咁嘅地方。好，有單車啦。係啦，咁就好。我哋快脆兜個圈，我諗都夠8分鐘啦。仲想睇啲乜嘢？留言話我聽咁就有啲係咯，好多嘅生活用品除草劑係又要買除草劑個花園好多草要除草係啦。係啦，咁就呢啲就係喺日本工作嘅生活嘅點滴啦。買魚嘅都得竟然係買魚都得貓糧、魚糧、松鼠睇晒集於一身唔入去睇動物仔啦好，咁跟住咧再去寵物食嘅嘢198 yen 有298 yen 有一袋貓糧210 yen好人食噶啦呢啲一個杯麵係238 yen 稅入就246 yen 啦一樽咁嘅2升綠茶148 yen。好，跟住咧係啦，就太多啦，兜唔晒啦。咁有啲膠啦，有啲牆紙啦，地氈啦，呢度係有啲各類型嘅家具我真係講唔晒呢啲隻啦，一塊隻6000 yen， 滅火筒5000 yen， 一個爐頭2萬 yen，
又有雪櫃啦呢度，不過我自己本人會去上面嗰度買雪櫃，唔知點解啊。仲有一個係去租 JO 咩 HHI 嗰間賣家電佢哋送貨安裝各樣覺得係專業啲但呢度可以買咯可能我未叫佢哋試過啫，唔代表即先入為主啫，唔代表佢哋差嘅有啲露營啦，係啦，其中一間民宿咧擺咗啲露營嘅用具俾你哋嗰間房又平平地，擺埋啲露營嘢去露營啦，去露營啦，露營揾我啦咁擺完行李，咁你就拎住個露營去露啦露到邊咪露到邊啦，你自己 Google 露營，哇，通地都係，通街都係，行完個山又瞓埋，浸埋溫泉啦，浸完溫泉之後第二日咧又係啦，又再翻間房度執整下又再出去梅田新齋橋玩嗰間房喺新大阪站嚟嘅，住一聲你搭到去東京就得啦，6嚿水跟住住一生2個幾鐘又翻嚟啦，你自己聽行程啦，聽行程你叻過我啦，師傅係啦。呢個牌子我好中意用黃色呢個牌子係啦，今次都要買，但係我睇睇我要嘅價錢先。我要個部機喺邊咧？因為拍住片唔方便睇，我之後再翻嚟睇。仲有冇嘢想睇啊？你哋走晒未啊？未走晒仲繼續陪咗我俾意見我啦，我又唔係叻，我又唔係勁，又唔係靚仔，乜都唔係，就係聽你哋嘅意見啦，一齊好似陪你一齊咁樣有乜嘢珍貴得同行啦？冇嘛，我咪同你同行咯買樓之前記住揾我去拍片你未睇過入面啲嘢，你千祈唔好買agent 一定要做㗎，基礎責任基礎責任，如果佢唔做嘅話，揾我幫你拍。啱唔啱即係唔嗰啲睇張圖紙就要決定生死嗰啲咧，真係想講粗口啦，唔得啊嘛，唔可以講粗口。好，哇！啲五金鋪都喺埋度5金鋪，問你使咩裝埋收得如果你係裝修達人嘅。真係行到有啲攰，我諗差唔多8分鐘㗎啦。再報下最後幾個價啦，因為你走嘅就走咗啦，留咪可能繼續睇下啦。好，一個手套548 yen。呢啲鞋唔係好想入去買，但係佢絕對唔係fashion嘢嚟嘅，絕對係生存嘢嚟嘅。唔係零吸引。好，咁今日嘅節目去到呢度訂閱我嘅頻道，留言講下我啲意見係啦，整埋個叮叮係咪啊？咁就咁啦，好嘛？下次再見啦。死得唔捨得收線添。都係嗰句啦，走睇第二條片啦，我哋繼續。暖爐要買今次7000 yen。啱啱搞新民宿所以嚟講咩都要買過。好，有人唔係。行得覺得我行得快得滯，你就慢播啦，擺上 YouTube。